婆扮瓜你㗎？哎呀，個小朋友幾得意喎！樂樂林啊，橫掂你都冇錢養仔咯，不如將佢賣俾我啊！一個人捱過，好過兩個人捱過。媽咪，仔，你俾人退貨啊？唔係啊，媽咪，我專登翻嚟揾你㗎，我唔捨得你啊，媽咪，你唔好再賣走我啊，媽咪。樂樂林，你個仔賣唔賣啊？媽咪，媽咪，你又自己偷走咗翻嚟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再買我啊？唔得。媽咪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啊？知唔知我每買你一次，我就有筆大錢？即係你想我繼續陪你做呢單生意？我哋以後就會幸福快樂噶啦。係喎，我唔係要寫魔法世界嘅咩？